邊有風，趁天下有夢。10月24日變服日，請支持。我變。你變完都冇變嘅？係，我淨係得呢件衫，變唔變咁我都係着呢件。咁又係真嘅，你點變都冇乜人有興趣噶啦。但係亞太經合會議嘅首腦咧，佢哋聽日着咩衫咧，都好多人推測喎。啊，咁啊係啊，往年咧佢哋着主辦國嘅民族服裝咧，好有型噶嘛。今年咧話係高度機密喎。嚇，高度機密？但係阿 Q 啊，如果係要着到有中國嘅特色嘅，你覺得應該點呢？哇，咁深嘅問題，梗係問校長噶啦。校長唔喺度喎。係咯，佢話唔得閒喎呢排。咁點呢？校長翻嚟啦！唉，節目有難哦。咁作為領導人哦，咁咧就要堅定不移哦，即係服務大家哦。你哋而家有咩麻煩哦？校長啊，嗱 APEC 嘅領導人啦，佢哋應該着乜嘢服裝咧，先至係真係有中國大上海嗰個感覺咧？係咪馬永清啊，或者許文強咁啊？哇！真係阿陸同學啊，我諗你都係睇少啲電視好啲啦。知唔知啲上海而家冇人敢着衫噶啦？中國咧係個多元文化、多種族嘅國家嚟噶嘛，咁我哋着衫咧一樣噶，即係要百花齊放，就百衫齊着咁噶嘛。咁即係點啊？即係話咧，平時着開咩衫咪着乜嘢衫咯。哦。The President and the government of China responded immediately to the attacks of September 11th. There was no hesitation, there was no doubt that they would stand with the United States and our people during this terrible time. 我们对反对恐怖主义，我们也希望能够目标打得準，目標明確，但是呢，不要傷及無辜。但我唔相信美國啊係改變對中國嘅基本睇法喎，即係視中國為一個潛在威脅，視中國係一個戰略性嘅競爭對手嘅，唔會因為恐怖主義襲擊而美國需要尋求中國協助嚟到對付佢，而改變美國對中國基本睇法。作為一個公眾人物，真係要知道講嘅嘢嘅威力有幾大嘅，同埋要知道聽嘅人嘅感受同埋反應嘅。每個月還2萬幾，我10年先還晒喎，10年之後我先變咗係冇資產喎，我一無所有喎，我仲係我還2萬幾，我仲係淨係計本金喎，我未計銀行利息喎，計埋銀行利息可能我還10幾年。10幾年我老公都50幾歲啦，仲邊有能力揾錢啊？係啊，即係你嘅情況非常之同情，所以我諗其實從政府角度咧，最能夠係幫得到嘅咧，就係能夠喺就業嗰度係可以做多啲嘢，改善營商環境等。喺呢個時候，同情係唔足夠㗎啦。阿松咧可以試下以下嘅方法嘅。第一招，聆聽，我哋可以鼓勵佢哋講多啲關於而家佢嘅生活嘅情況俾我哋聽嘅。第二招，關懷同埋支持，我哋可以問下佢哋而家生活上邊有冇啲急需要我哋幫助嘅地方，譬如有冇飯開，住喺邊處，細路仔有冇返學。至於第三招，喺呢個時候可能我哋要認衰㗎啦，我哋可以講俾佢聽，原來我哋做咗咁多嘢都冇辦法幫到佢嘅，亦都可以趁呢個時候問問佢
佢認為政府可以做一啲咩具體嘅方法，可以幫助得到負資產者。我覺得嗰啲低趣味嘅製作咧，我唔想評論。自己下台，林超榮辭職，濫用新聞自由啊！濫用新聞自由，浪費公帑，浪費公帑。睇翻好多呢頭條新聞呢，嗰啲製作呢都係往往一面倒嘅，嘩眾取寵，全面批評嘅，係冇即係任何嘅建設性嘅意見啊，火上加油啊咁樣。個情況就話好似當時彭定康嗰段時期咁，夠俾人挖苦得緊要啦，千古罪人啊，有好多時喺其他節目，唔好話喺你個頭條新聞，喂，人哋一樣係一笑而之。對住啲幽默嘅問題，我哋其實可以幽默啲咁嚟答嘅。譬如有人討論，即係話呢個節目受歡迎，有人作出批評。咁即係話我哋啲同事其實要努力一啲啦，因為我哋有個好大嘅進步空間。就阿陸同學啊，其實咧請你做代校長，我講真，我真係有啲擔心。我都好緊張啊，校長。係，我知。不過咧，所以咧我就幾關注，即係如果有人批評你或者諷刺你，嗱批評啊，大家都知，我可以話我聽未批評啦。但係諷刺你嘅時候，你會點樣反應？你知咧，你經驗尚淺啊。咁有人諷刺你嘅時候，你點回應呢？我都諗過呢個問題，我覺得有可能我要心胸闊一啲啦，或者面皮厚一啲啦，即係唔好咁怕醜，應該都可以應付到嘅。你講就容易喎，咁但係如果真係有人呢，即係哇，即係追得你好緊要嘅，咁你好難忍嘅喎，有時係咪啊？校長啊，如果你唔介意我直説嘅話啦，呢幾年啦，我都觀察咗你嘅即係領導嘅手法，咁啊都係非常高明。但係有時候啦，即係俾人即係諷刺嘅時候啦，會唔會都係即係可以心胸都係闊一啲咧？嚇！即係你講緊我啊？唔好意思啊，校長。唔緊要，係即係我唔可以咁樣對佢嘅，我應該聽批評嘅。係啊，但係你咧，你覺唔覺啊？我淨係覺得你咧，可能呢排少練氣功啊，可能啲氣量都係爭少少。或者你都有咁嘅感覺？係啊。喂，咁多年啦，你同我跟我一齊啦，做校工咁多年啦，點解你唔同我講咧？喂，我有弟子仔提醒你嘅噃。喂，你啲紙仔全部寫個 Q 字啊！咁你咁聰明，你領導人嚟㗎嘛？你應該知我講乜嘢㗎啦。係，好啦，嗱我即係咁，你頭先即係咁樣話我啦，咁我即係當然我接，你唔使唔好意思嘅，即係我呢個胸襟好廣闊嘅。咁即係你認為即係仲可以有啲咩建議俾本校長咧？如果唔介意嘅，我再講啦嚇，即係我覺得咧要對付幽默啦係好高嘅武功嚟嘅。咁就即係中國嘅文化或者西方嘅文化咧都有講到呢一度。咁我都係覺得啦，校長即係應該或者我做代校長嘅時候啦，即係我盡量得體一啲去面對呢啲問題啦。嗱，陸同學，我又唔係好同意喎。嗱，你話西方嗰啲文化都係接受啊，但係咧早嗰輪先有個西方嘅高官俾人近距離掟雞蛋，哇！即刻發火打人啊！我都有睇到啊 Q， 咁但係佢抹乾淨咗啲蛋之後咧，佢應該咧就係話我會盡量去明白啦，點解啲人咁憤怒。咁所以我都要練下喎，企喺樹咧等人哋揾雞蛋掟埋。練唔練到啊？即係要練下嘅，揾啲雞蛋咧睇啲雞蛋即係掟埋嚟睇你有咩反應啊嘛！講起呢樣嘢，其實我哋應該開一門學科啊，即係政治諷刺學咁，等大家去學下到呢同嘢。好啊！不過唔知喺邊度教嘅真係。不過算啦，開咗先諗啦。咁最基本需要學啲咩咧？學啲即係點樣諷刺人或者係俾人諷刺咯，點樣反應啊咁嗰啲掟雞蛋應該點樣接啊？係啊，即係掟雞蛋呢啲太暴力啦，即係點樣可以即係掟完人哋都唔覺你掟佢咁最好啦嘛。咁我哋而家諗下，不如點樣開呢個學科？揾幾多學生喺邊度揾好咧？阿 Q， 你寫單張啦。單張我唔識字啊嘛，校長啦。校長寫，你去貼啦，阿 Q。我去貼啦。好，仲有我做啊。好啦，咁你去中環啦，好唔好啊？好。我哋咧就下個禮拜開開始咧就一齊呢個上堂啦。咁啊，即係多謝大家。咁你去做啦。好，再見。邦民日本財務話你知。而家25度，濕度73%，今晚天晴。好嘢，咁有人爭住要。條香巾留俾你作為紀念。雅夫人舉行咗一個賞花大會。賞花大會想去買啲咩咁噶？
買定棺木啊，小心做咗花下亡魂。拒絕埋堆，奸神處處逼人。奸細仔，已經我有罪證。咦，有好嘢睇喎！台慶劇《尋秦記》。贈送爽快感覺，好味時，大嗌一聲，好飲就係 cool。我哋身邊有無數競爭對手，你仲有空間發揮咩？我要創造出自己嘅特色。我要比人更有熱誠。我只要比世界紀錄快0.01秒。找尋發揮自己嘅地方，對我哋嚟講就係香港。盡量變更，無限量創新。想唔想每個月都有轉變，每個月都有驚喜啊？現在就要試一試，全程投入享受新意。試下麥當勞嘅新口味啊！4款意料之外嘅選擇等緊你。McDonald's 秒秒鐘歡聚歡笑。New Way 前為新歌試唱，王菲、色麻。New Way 卡拉 OK Happy Hour 全部29蚊位。醒少少啦，明知咁趕食煙 jelly 啊嘛！威德煙 jelly 口味有型，10秒鐘就可以幫你醫肚嘅新一代營養啫喱飲品。盡量變更，無限量創新。麥當勞新口味10月轉出，滋味增值嘅特級將軍漢堡，同埋香香濃濃嘅田園脆批，你試下。It's fun time， 芬達青檸味。Fruity yeah！趁海邊有風，趁天黑有夢，幫助我哋嘅香港，支持便服日，多謝。便服為公益，香港更添生命力。12月24日，大家一齊啊！雅居樂提提你，明日係農曆9月初5，農曆對焦係由雅居樂特約播映。近嚟咧好多鄉里將香港同新加坡相提並論。嗱，校長，香港有乜嘢會差得過人啊？哎呀，咁又唔好咁意氣用事，咁勞氣。嗱，我哋應該心虛啲，唔係虛心啲去認識呢個新加坡先至再批評。嗱，佢記住啦喎，聽晚有輯咧傑出華人系列之新加坡國父要睇啊！校長啊，聽講啦，佢哋嘅官老爺嘅政績唔錯噶喎。嗱，講親領導人嘅嘢你就唔好咁大聲啦。我哋細聲啲啊！咁啊，陸同學啊，即係你對呢啲為官之道咧，你有啲咩睇法啊？嗱，出糧嘅時候，你大聲翻啲先啦。嗱，出糧嘅時候咧，做香港嘅官啊，梗係好啦。咁但係要推動政策嘅時候咧，我覺得做新加坡嘅官員咧，就係最舒服、最好噶啦。咁仲有冇咧？我知阿 Q Sir 有嘢講，梗係啦。嗱，香港嘅官咧就奉行母語噶嘛，中文嘅官字2個口噶嘛。新加坡嘅官員啦就講英文嘅，咁佢哋嘅官方嘅語言啦就得一種嘅啫，咁即係官嗰個字啦，咪得1個口咯，咁啊唔會衰多口嘅。咁不過我哋都要小心啲口部活動嘅，因為有時咧你以為唔係衰多口咧，都會有人咧會一口咬定你衰多口嘅。喂，如果我哋真係萬一冇得撈，新加坡嗰邊有冇香港電台俾我哋撈佢咧？哇 ，Q Sir 你真係有時傻得真係非常可愛㗎。新加坡啊點會有香港電台咧？冇嘅咩？不過有新加坡電台喎，但係我就唔知啱唔啱阿 Q 啦。啱啊！
very disappointed and angered. Our biggest problem today is not anthrax. Our biggest problem is fear. 中国境内呢，也发生了2起信件夾帶可疑物件嘅事件。生化嘅武器咧，如果譬如放好似一隻粉狀咁樣咧，如果我哋對呢方面係冇咁嘅認識咧，係好難分別得到。今朝我哋請嚟2位嘉賓呢，就係保安局副局長竺彭婉儀女士呢，同埋衛生署嘅首席醫生曾浩輝醫生嘅。香港尋日出現嘅情況呢，就係一日炭疽驚魂就8宗，咁啊暫時嚟講證實全部都唔係嘅，係假嘅，咁發現到啲麵粉啊、砂糖啊都當係咁樣。咁樣個情況係點？可唔可以先請你講下先呢？琴日咧就即係消息嚟咯，就係話不斷咁有呢啲咁嘅事件咧，就係有虛報啊咁樣，或者佢係唔知係惡意好，或者係杯弓蛇影嘅虛報都好啦。咁係有收到呢方面嘅消息，咁全部咧就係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咧，就都交由咧警方去處理嘅。咁咧就有啲個案咧，而家都仲係睇緊，但係全部咧都係覺得咧係都係冇真實嘅需要擔心嘅地方，都唔係咧炭疽病嘅個案嚟嘅。想請教下曾醫生，同我哋講下炭疽病呢種病係究竟係一種乜嘢病呢？真係不幸患咗有冇得醫？炭疽病喺香港嚟計呢，係一個非常罕見嘅病啦。咁譬如話過去10年以來呢，都係只係得1宗嘅個案啦嚇。咁炭疽病如果醫學上嚟計呢，佢係可以透過皮膚接觸啦、進食啦，或者係吸入個肺部而傳染嘅。炭疽病咧係唔會人傳人嘅。其實炭疽病咧係可以用抗生素醫治嘅。如果及早發現嘅話，抗生素咧千祈唔好亂食，一定咧要由醫生判斷，然之後處方咧先至好去食。近期嘅世界咧就係一片嘅炭疽嘅恐慌當中，尤其是係美國啦，眾議院直情要閂咗鋪幾日點要。係啊。3鋪幾日要查晒究竟有幾多人會染到炭疽病？香港係咪即係恐怖主義襲擊嘅目標咧？大家使唔使咁驚咧？咁香港咧係一個即係安全嘅城市，咁亦都唔係咧就傳統上咧就唔係恐怖襲擊嘅目標。咁咧就我哋咧就而家亦都咧係冇情報咧就顯示咧就香港咧係會成為咧就恐怖分子襲擊嘅對象嘅。咁咧我哋都係就希望咧就係呼籲市民咧就係唔好咧就杯弓蛇影啊，或者咧係過度咁去慌張。咁咧就係咧如果係其實咧係過度咁樣去反應咧，就反而咧就係會帶來社會不需要嘅一啲嘅不安啦，同埋咧就係咧令到自己有虛驚啊咁樣樣，亦都咧其實咧就係唔好咧有惡作劇，希望即係惡意虛報咧，浪費警力咧，就係根據呢個刑事訴訟程序條例咧，就係一個會係有係罪行係一個罪行嚟嘅，咁咧就。亦都唔係終身監禁，喺呢一方面就唔係終身監禁，但係咧最高刑罰咧亦都係可以咧就係監禁6個月嘅。我哋今日咧喺阿富汗咧係收到咧舉世追捕恐怖頭子拉丹嘅獨家訪問片段㗎。咁啊，恐防咧阿拉丹咧喺呢段影片裏邊咧做出啲咩特殊嘅暗號，通知佢匿藏喺世界各地嘅同黨。我哋電視台將呢段影片咧係列為 PG 級㗎。PG 唔係父母陪同收看咁解 ，P 唔係 parent 係 Palestine 係巴基斯坦咁解。快啲落樓下揾你嘅巴基斯坦籍漢奸朋友啊，一齊陪同收看，以策安全。嗰啲美國人呢，又話新聞自由啊，但係呢，佢哋都唔俾我個訪問片段呢喺個美國私刊嗰度播出，所以我揀呢個台啊，呢個台真正不偏不倚，編輯之助為市民服務啦。閒話休題啦，嗰啲衛星費呢好貴啊。其實我喺上呢度講呢，sorry 對唔住，
我嘅所作所為呢，連累對大家呢，又示威啦，又嗌交啦，尤其是連累我老友啊塔利散飯呢。所以我喺呢度呢，想講俾大家聽呢，我會離開啦。不過我離開咗呢，我會繼續對抗呢個美國嘅。但係為咗減少傷亡呢，我決定呢唔會再用呢個生化武器啦，我會用呢個醜化武器啊，醜鬼死佢啊！我唔會用呢個激光導彈發射，我會用呢個激死人嘅影射佢啊！我亦都唔會用呢個炭疽菌啊，因為香港人呢識得用呢個炭燒菌，千祈唔好啊！我哋阿富浪啊嗰個樓市呢都係好差啦，大家新聞片段見到呢，冇一層樓呢係高得過2層㗎。但係呢，我哋識得諗啊，咁都好啊，起碼我哋跳樓嘅時候呢，一定唔會跳落嚟笪死啊，當年慶功啦。所以呢，今日呢，我哋匿喺山洞嗰度呢，好凄涼啊！幾個月呢，冇食過好嘢啊，冇服裝啊，冇燈光啊，冇道具啊，個製作呢比較簡陋少少啦，所以呢，出嚟嘅影片呢比較低級，希望大家呢係見諒啦，為咗平息民憤呢，我拉登呢決定呢要離開啦，唔再留低啦，不過係離開6日咁多啦，下週再會啊！老問到嘅你風風聲聲。以上1分50多秒嘅衛星片段呢，係僅代表嘉賓嘅個人意見，並非代表本台立場嘅，敬希注意。頭條新聞記者超人喺阿富浪白沙灣嘅報導。節目做到呢度，好似仲有啲説話應該講未講喎。咁啊係，即係有啲嘢咧要講咧，始終要講嘅。咩事咁吞吐啫？講咩啫？認真啲啦 ，Q 咧，即係嗱，我咧就要道歉嘅，因為咧我上個禮拜咧就話咗唔嚟，點知又嚟喎咁我都要道歉，我其實唔係阿 Q 嚟嘅。咁就算講咗㗎啦。係啊，總之咧，即係我哋嘅道歉咧就無條件嘅，冇版權嘅。係啦，咁你哋中意嘅話可以錄低佢，幾時拎翻出嚟播都得嘅。咁不如大方啲，人哋要播，我哋都借俾人播啦。係啦，即係播完可以再播嘅。你唔嫁小姐嫁，你明唔嫁佢偷偷嫁，我只想你聽我話，就好心啦，你聽我話，咪話咁笨唔嫁，留返嚟攝數啦。哎呀！各位家長，請你管束你嘅小朋友。千祈唔可以反中，因為反親呢個中呢，就會俾董叔叔話逢中必反。懷念過去悲歡淚，又覺是已是，唯獨是有你的熱情，把海水也灼得一清，濃情蜜意，聲聲之夢裏感謝，無言是語，只有把歌聲帶到你身邊。那你用這個嬉笑怒罵，用這個低級刺誣，那也不曉得怎麼講，所以我很不客氣，算是陰陽怪氣。百花齊放嘛，百花齊放嘅各種花㗎嘛，有啲花咧就好嚴肅嘅花，有啲花就好玩啲嘅花。你留我在此，我願和你共處，單單缺了你，世界哪會有意思？情情萬里多珍重，踏破風浪，來自遠方的太陽，分分鐘把你照耀。1965年8月9日，新加坡彷彿被遺棄，被迫獨立於馬來西亞之外。